阿師奶，你聽到我哋講咩啫？你講咩啊？你頭先講咩？你老臭啊！你我阿媽咩？而家講緊新聞啊，戇鳩，關你咩事啊？我望住佢講乜嘢啊？佢對住我講粗口喎。佢冇對住你講粗口喎。佢做咩望住我話俾你聽，人咧做錯嘢係唔會認嘅，有邊個會認啊？啱啊！人打人會唔會認啊？啱啊！你咪冇認過咯。Hey, check the 講到啱 CCTV if you want。我認乜嘢啊？咪認你自己有喺度恐嚇扮惡咯。我冇恐嚇咯，我就係話你望乜嘢，我叫你咯，跟住佢就講乜嘢啊？講粗口。I didn't even like talk shit. Sorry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知你講乜嘢。你自己好巴閉啦！我冇覺得自己好用廣東話，唔好以為自己好巴閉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哋好中意錄嘅，錄啦，我俾你錄，我俾你錄。哦，咁你係咪想打我啊？我好我唔驚。係想打你，而家呢個係病人嘅地方，唔係俾你嘈嘅。誒啱啱你咪嘈咯，你而家自己嘈先嘅。我家姐喺度休息。喂，你唔好自己鬧自己啦，師奶。頭先我錄咗音㗎咯啊，你錄音咁啊點啫？你坐喺度錄音，媽咪，我已經錄咗㗎咯。媽咪，喂，我哋傾偈傾新聞嘅，你自己無啦啦鬧我哋。你識佢㗎？你識佢㗎？你邊位啊？你識佢㗎？其實咪冷靜咯！嗱，我唔知你哋做緊乜嘢，點解你要食 Q 入嚟？我想講係佢哋自己無端行過嚟鬧我哋。做咩要俾其他病人？你咁耐以嚟，我哋坐喺度有冇聽到任何聲音？你自己講，你冇可能唔知嘅。喺度騷擾我哋，我哋識講啲咩啊？你過嚟。騷擾你，啊小朋友，你有錢大晒啊？你係咪有錢大晒啊？小朋友，你我大晒咩啊？你老咋？點解你富二代冇話自己富二代啊。冇有照咧。有錢唔係大晒，不過智商低都唔係大晒嘅。咁又係啱嘅。冇錯，媽咪唔好同佢嘈。你智商低，冇錯，鬧人。冇讀過書都唔係大晒嘅。第一句屌你老母唔係大晒，起碼唔讀書嘅人第一句就係識講粗口咯。佢唔係騷擾人嘅病人，點會有啲唔舒服啊？騷擾你，冇錯啊！打你，佢冇啦！揸手冇我仆街啊！你哋，你話我掂你嘛？你啲衫啊、手啊、驗指模啊，如果冇掂啊，如果冇掂，其實冇掂到都可以構成普通襲擊罪㗎。讀多啲先讀法律啦。即係你而家佔中嗰班友係你搞出嚟㗎啦！呢個佔中嗰班友佔中嗰班友係佢搞出嚟嘅，認住佢啊！佔中嗰班友，嗱，報警！佢話報警咁報啦，阿妹報警，報打999，報唔使驚冇事，報警啊！報。佢玩法律啊嘛，佢話你咪法咯，我冇喐過你，冇做過任何嘢，冇一個你哋自己做過啲乜嘢？你做過啲乜嘢？你哋自己知。我哋做過啲咩？咪做啲低能嘢咯，例如咧？聽個女啦，聽個女，我睇先。你咪叫做俾你睇啊！我睇先講。頭先見咗係成個鐘都係做個樣啦，白痴啊你！你講乜嘢啫？講乜嘢？忽然之間變咗咁低人，忽然之間變到咁上高，玩得大嘢啊你！我擺上 Facebook，擺上 Facebook。但係我做咁耐人，個個都話收我，冇收到咯，因為我心地好。係好。喂，好似你哋咁啊！好，錄影咁巴嗱，閉。阿 Sir 會嚟㗎啦，你放心，我唔係做任何嘢。記住。喂，老豆。對唔住，嗱，對唔住，冇道歉啦，屌嗰兩個兩齊。你講咩